先生啊，我嚟報案呢啊！報咩案啊？我唔見呢隻雞啊！幾時唔見㗎？尋晚啦咯，就行下就唔見你啦。係咪俾狗擔咗咧？擔入面紙幣啦，銀啲啊，其他人啊搬咗嚟啊，自爆啊！啊，你哋過嚟呢度啦，揾我哋嘅偵緝大隊長，有咩事你同佢啊，傾一傾啊嚇，揾佢呢度。睇隊長啊，唔見呢隻雞啊！睇隊長，唔見隻雞啊！師傅，俾人雞公話要貴重咩？我雞安長長夫仔嘛，唔會應該要。唔要啊？唔會。雞公好喎，冇用啊，雞公啊，唔會唔會。溝女喎。唔會啊，講乜雞啊？我雞卵長春夫仔嘛。嗱，阿仙，啊？呢度好多動物嘅，你中意邊樣就嗌邊樣啦，邊個係奸啊？heo。好啊。喺煮後啊，太雜啊！哎呀，如果我唔驚啊雞啊，我係煮後啊，發咳咯，係喎。阿仙啊，啊？揀定未啊？我係煮啊。哇，你咩好熟數喎？我唔驚隻雞嘛，咖啡個培準就。咁你拎翻去啦。喂，發哥啊，拜託你啊，一陣間如果仲有人嚟揾畜生嘅，你就硬攞啲同佢講，節哀順變，唔好阻住我揾周公啊！